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上一集咧我就帶大家喺福岡瘋狂 shopping 買靚衫，而今集咧我就一次過公開晒我喺福岡食過嘅所有正嘢。今次去旅行咧其實係好大壓力㗎，因為咧我要帶住我阿媽同埋珍姨兩大長老啦。平時自己去旅行嘅話中伏都唔緊要啊嘛，但好彩咧今次呢一個旅行咧佢哋每一餐都話好滿意啊。呢一條片咧我會介紹10間喺福岡嘅高分餐廳，當中包括有被譽為福岡最好食嘅拉麵啦、即烤鰻魚撈明太子飯啦，要排隊先食到嘅活鮑魚壽司啦，超高質勁靚嘅甜品，仲有嚟到福岡一定要食嘅牛腸鍋同水煮雞，同埋勁爆抵食嘅黑毛和牛燒肉放題啊！如果你都想跟住我喺福岡一齊揾好嘢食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啱啱咧經過咗，我哋特登就行去先嘅本店啦。咁然之後咧，你第一見到咧大排長龍，主要係兜晒圈咁樣啦。主要咧係落住雨，勁凍啦。咁咧我哋就決定唔排啦，因為真係好肚餓啦。咁咧，然之後就上網 search 見到原來 Parco 嘅樓下都有嘅，咁就行咗2個街口咧就嚟到 Parco 啦。咁咧都要排隊嘅，咁但係咧嗰條隊咧就短好多，同埋呢度有得坐住等，媽咪同埋阿姨就唔使等得咁辛苦啦。咁咧其實呢間先咧，聽好多好評就係而家福岡最好食嘅拉麵啦，就因為咧佢嘅湯底咧，啲人就係話好濃得嚟咧，係唔會油粒粒嘅，咁但係好香嘅。咁我就望落去就唔覺得有啲咩特色，但係咧都好期待試下呢間呢排俾人咁追捧嘅拉麵究竟有幾好食啦。咁就嚟到下1、2張就到我哋㗎啦。我哋咧啱咧等咗大約半個鐘左右咧，咁終於都可以坐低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嗌咗佢嘅signature拉麵啦。然之後咧，我嗰個拉麵咧係會有比起佢最 original 咧係多咗1隻蛋嘅，係啦。咁而家嚟到咧，其實佢就係個賣相其實就唔係話超級有睇頭嘅，就好正常普通嘅拉麵啦。但係咧個湯好香，試咗一啖個湯底先。佢好濃嘅豬骨湯嘅香味，但係咧，我中意佢比起我之前食過嘅拉麵咧，係冇嗰種死鹹同埋好油膩、好肥嗰種感覺咯。佢真係好似坊間所講咧，你食落去係唔會覺得漏啊！呢個好緊要。試下啲麵先，因為咧一蘭啊，其他嗰啲咧係可以揀你麵想要佢嘅軟硬程度噶嘛。咁但係呢度咧佢就冇嘅，咁直接落 order 啦，咁就全部都係同一個軟硬度嘅。佢比較腍少少。我自己如果食拉麵嘅話咧，我中意食硬身啲、有咬口少少嘅。咁咧佢呢一個煮咗出嚟咧就偏腍少少嘅，但係咧佢係好幼身嘅拉麵嚟嘅。媽咪喺隔離話好食過一蘭喎。咁咧佢一個拉麵裏面咧上面就會有木耳絲啦，有葱啦，咁我嗰個有蛋啦，同埋有呢一個叉燒。咁佢嘅叉燒咧係偏細塊嘅，但係咧佢係連住啲肥肉嘅。好似好腍，唔係喎，食下嗒真啲個味，好似有種少少烤過嘅感覺喎，即係嗰個味道。佢唔係嗰啲，因為我好驚喺香港食有啲拉麵咧，佢嗰個叉燒係好似白烚肉咁樣嗰啲咧，我好驚嘅。咁但係呢個咧有少少烤過嘅香味，幾好喎。我哋到埗嘅第一餐先拉麵咧已經食完晒啦。咁今次咧其實每人一個拉麵，我哋加咗肉字咧就係970 yen 嘅啫。對翻港紙嚟講咧就40-50蚊就其實真係好抵食嘅。咁但係咧你問我食完之後覺得值唔值得？譬如話去本店出面要落住咁樣排，我就一定唔會咯。咁食完之後我就覺得5粒星咧，我會俾3.5啦，我會俾3.5啦。我覺得湯底係好飲嘅，但係未去到話我要為咗呢一個拉麵，然之後可能要花半個鐘以上去排呢個拉麵咯。咁所以係啦，咁嚟到嘅話，大家經過商場覺得條隊唔係咁長嘅，都可以嚟試下嘅。但係如果真係要排多過半個鐘嘅話咧，我就唔會啦。咁咧，我哋啱就喺天神區嗰度行咗一陣百貨公司啦，行咗銀田屋同埋 Parco 啦。咁然之後咧，因為我今日咧重頭戲，其實咧除咗排先拉麵咧，
就係食呢一個嘅 Asako 嘅呢一個甜品啦。咁咧佢仲要咧特別在咧，佢係呢幾日咧先至會有一個櫻花限定嘅一個巴菲啊。所以咧我係要，同埋咧佢好巴閉啊，即係你要網上面俾晒錢 confirm 咗你先至有得食嘅。咁而家咧我上咗嚟啦。咁其實喺岩田屋行過嚟，我諗大約6至7分鐘左右啦。咁就嚟到呢個叫做 BioSquare 嘅。咁裏面仲有其他啲甜品啊、咖啡嘅。咁而家我哋就入去食啦。試完3杯之後咧，我發現我最中意嘅咧，竟然係呢一杯迷你櫻花巴菲啦。因為咧，你畢到落底嘅時候咧，佢會有好多脆卜卜嘅原米啦，再加抹茶味，所以其實佢係會有士多啤梨啦，再加奶香味嘅 cream， 然之後咧脆卜卜就會有原米香，再加綠茶香，所以其實成件事係冇啱啱嗰兩杯咁甜嘅，但係咧係好香，即係又有即係好日式嘅一個香味咯，所以。如果3杯嚟講咧，反而最中意係呢一杯迷你嘅呢一杯咯。其餘2杯咧都好好食嘅。我自己其實係 prefer 士多啤梨個杯多啲嘅，因為個杯嘅士多啤梨味我覺得重好多、濃好多啦。櫻花個杯咧，佢裡面會有啲好似下面係有啲好似野菜咁嘅味，咁溝埋咗就唔係我最中意嘅味咯。所以我一係就中意全士多啤梨咯。你話一開始咧，其實我亦都有啲心痛嘅，因為咧好似就咁食一個巴菲要成300蚊啦。咁但係其實你嚟到除咗個環境好舒服啦，服務好好啦，咁係因為佢一個 set 裏面咧，其實佢都包咗幾杯 drinks 嘅。咁我覺得其實你計翻嘢飲嚟講，我又覺得唔算好貴，同埋嗰個質素嚟講，同埋真係好有心機嘅。其實你見佢咧，因為你可以見住師傅咧喺職場，你見咗佢逐層砌出嚟嘅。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200-300蚊嘅話嚟體驗咧係絕對 OK 嘅。5粒星嚟講咧，我會俾4粒星嘅。咁如果大家即使唔係嚟福岡嘅，咁其實我聽講咧，東京嗰間係仲難 book 嘅，同埋唔係算係喺市中心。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喺東京你 book 唔到，就可以過嚟福岡試下啦。早晨，今日咧係第2日喺福岡啦。咁然之後咧，今朝早咧，我係特登 plan 咗嚟食 Bills 嘅早餐嘅，因為咧我哋酒店就喺中洲啦。咁而呢一間 Bills 咧，佢個 building 又好特別啦，喺個河嘅中間啦。咁佢就係喺我哋酒店附近行，我諗3-4分鐘就會到㗎啦。咁 Bills 咧係無論我去到澳洲又好啦，我去到東京都好咧，我係一定會去食佢嘅 pancake 嘅。咁啊，所以咧今次就帶阿姨嚟試呢個 pancake 啦。咁我之前其實帶過媽咪去食喺箱根附近海邊咧，係有間 Bills 㗎嘛。我就帶媽咪去食過，咁佢都好中意食嘅。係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10點鬆啲嚟到咧，都仲要等可能3-4張台啦。咁所以而家就喺出面等緊入去食 pancake 啦。我最期待嘅 hot cakes 嚟咗啦！咁呢一個 hot cakes 咧，佢嗰個我覺得佢同出面日本好空氣感嘅 pancake 係好唔一樣嘅，因為佢個質地咧，佢都有空氣感，但係佢係會實在啲嘅，同埋咧你會 feel 到有啲一粒粒喺裏面嚟嘅。咁嗰啲一粒粒應該係嗰啲 grains 嚟嘅。其實呢一個 cakes 咧，佢最特別係佢嗰個牛油咧，我唔知道佢係加咗啲咩落去，搞到佢個牛油香咧係佢呢個味我喺出面食唔到嘅。咁啊而家咧就倒埋佢嘅糖漿落去先，係我熟悉回味嘅味道，好好食，好香喎呢個。我中意佢其實唔係好重奶味嘅，佢係蛋香味重好多嘅 pancake 嚟嘅，因為我覺得。可能出面日本嘅其他 pancake 咧，嗰個有陣時太 soft 太空氣咧，係你食唔到佢裡面實在嗰個蛋味咯。呢個蛋香味係濃好多。啱咪啊！佢有香蕉，有新鮮香蕉一齊食。
咁咧，我哋啱啱咧就已經喺博多站嗰度咧行咗一個圈，買咗都有戰利品㗎啦。咁我哋就今次主要係睇零食為主啦。咁但係咧，我哋行到好攰，好肚餓啦，咁就喺度附近就揾緊究竟係上去商場啲餐廳啊，定係喺附近揾嘢食？咁之後咧就喺 Google 度見到呢一間元祖牛腸鍋樂天地。咁呢一間咧有成4.7分，有9000幾個評語喎。咁我心諗，如果喺 Google 有9000幾個評語，有咁高分，應該都唔會差嘅。咁然之後我哋一睇咧，呢一間原來已經有47年歷史㗎啦。咁咧牛腸鍋咧，即係莫茲拉啤啦。莫茲拉啤係博多咧嘅名物嚟嘅，即係嚟到係一定要試嘅。雖然我試嘅咧就唔係好中意食牛腸，咁但係咧我以前嚟食嘅時候咧，我係好中意飲佢嘅湯底同埋佢上面嗰啲韭菜，我超中意食啦。咁所以咧就嚟試下呢一間咁多年歷史嘅好唔好食啦。大家睇下。我哋4人份量嘅牛腸鍋已經上咗啦。本身咧，我呢一個 cam 係夠 wide 咧，影到我阿姨喺隔離嘅。而家上咗嚟之後咧，直情呢座韭菜山係遮住咗我阿姨呢個角度。噔噔，個湯已經 ready 啦。就咁聞咧，個湯係好香濃嘅。但係咧，啱啱試過嘅牛腸咧就偏韌少少嘅。我而家食多一粒先。好嚟啊！個牛腸。成嚿好似脂肪咁樣，就咬落去咧超香口，好香嗰種油脂嘅味啦。但係真係好難咬爛佢。試下個湯先。個湯個味真係好濃，可能加埋啲韭菜咧，好香。我哋咧啱啱咧仲攞咗咧湯裡面嘅牛腸咧喺嗰個鐵爐上面烤啊，烤完之後咧香好多。好邪惡，好似食緊滿脂肪，好有肥牛嘅香味，就係烤咗，有啲雞皮咁嘅感覺。咁咧其實咧牛腸鍋咧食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嗌佢攞麵啦。咁嗰啲個麵咧其實係任食任嗌嘅。咁但係咧佢一個餅咧已經係好多啦。咁我哋4個人咧都嗌咗3個麵啫。咁呢個麵咧淥咗之後咧，佢個樣咧其實有啲似車仔麵嘅油麵嘅。咁但係食落去咧，佢好爽口、好彈牙、好滑嘅。如果咧你要我評價嘅話咧，其實成個鍋嘅配角咧係好食過牛腸好多，因為可能佢本身個湯底好香濃啦，咁佢煮出嚟嘅高麗菜係入晒味，然之後加埋嗰啲韭菜咧係超香，好好食，好腍啦。但係牛腸反而真係太韌咯，我完全嚼都嚼唔到，真係夾硬吞落去咁樣咯。咁所以反而牛腸鍋嘅配角係好食過主角嘅。行完全日街真係好攰啦！我哋本身今晚係 plan 咗翻去天神食嘢嘅，但係我哋一抽二掕啦，對腳又行唔到啦已經，所以咧我哋就求其喺博多站板急嗰度咧搭咗 lift 上嚟9樓，咁就9樓10樓都係全部都係餐廳嚟㗎嘛，咁你就求其見到呢間吉列克團就入咗嚟食啦，咁就唔知道好唔好食啦，但係咧佢個飯好有儀式感，真係咧有埋個飯殼俾你畢飯啊！然之後咧，我哋嗌咗2款嘅豬扒，咁都係佢最貴嘅豬扒嚟嘅。咁一個係限量版嘅，一個咧就係黑豚特上隻脷肉，係啦。咁我就試咗豬扒先。呢件真係好好食喎！佢係直情係入口即溶嗰 part，最緊要。2大長老覺得 OK。咁呢一個限量版嘅呢一個呢，你會見到佢成嚿嘅油脂分佈呢係好平均地，成嚿都係啦。咁但係啱啱呢，特上嗰隻黑豚呢，就係前面嗰忽呢係正常嘅豬扒，後面呢就會係唔同 layers 嘅脂肪同埋嗰個肥膏嘅分配啦。咁呢一個呢，就似乎係成嚿都好腍。好似呢個仲香啲喎，豬油香仲出啲喎，係咪啊？佢數量每日數量限定，果然係有唔一樣啊！我會 prefer 呢一個。邊個好食嘅？我因為未食到肥嗰嚿。如果呢度呢個位講嘅就係限量版好食啲。呢個位置應該好好食。好好食。哇！呢個位置好好食。係咪好好食？有好即溶喎。不過我想講咧。佢呢個咁有儀式感嘅白飯咧，係好香、好腍，但係又有少少咬好似
粒粒分明咁好食咯。今日咧，我哋 shopping 完咧就嚟到四代木谷村嚟到食鰻魚飯嘅。咁呢一間四代木谷村咧，其實咧佢已經有90年嘅歷史做鰻魚批發㗎啦。咁而佢最特別咧就係佢呢間餐廳咧係用備長炭去現烤鰻魚嘅。咁而博多呢一間分店咧，佢就梗係有博多最出名嘅明太子，再加埋嘅鰻魚飯，溝埋一齊食嘅。咁所以咧而家就好期待食鰻魚飯啦，同埋咧提一提大家咧，一定要網上 book 咗台先嘅，因為咧我哋啱啱一落車行入嚟咧，佢個牌已經寫咗今日係 fully book 啦，咁所以係如果你 walk in 嘅話咧，都冇得入嚟食噶啦，咁所以咧一定要網上面 book 台。咁我哋咧就嗌咗呢一款咧，就係叫做名物一本鰻魚三吃。咁咧就係原來咧佢有個教法嘅，就係咧食呢一度嘅鰻魚飯咧係分開3個方法去食嘅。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咧你攞個碗，然之後咧就直接咧將鰻魚同埋鰻魚飯咧擺入去個碗度。咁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第一味嚟㗎啦，咁咧就係食啱啱由備長炭燒起嗰個炭烤味，再加本身嗰個鰻魚醬汁嘅原汁原味，乜都唔加，好香喎！同埋個皮咧，個羹拮落去咧脆嘅喎，好好食啊！佢個汁咧〜我覺得係恰到好處嘅。有陣時香港日式餐廳食到嘅鰻魚飯嗰啲鰻魚汁咧係好假、好甜、好死甜味咁樣。但呢個係真係啱啱好恰到好處嘅，佢唔會好鹹，但係佢完全帶到咧鰻魚嗰個香。仲要咧都係啦，可能因為新鮮鰻魚啦，同埋佢即烤咧，成個肉質係好嫩，好好食，真係有炭燒味啊，好香喎，仲有個皮係脆。好好食啊！第二個食法咧就係加紫菜啦、wasabi 啦同埋葱花，呢個我都覺得可以試下嘅，因為我覺得唔會話點樣影響。但佢話咧就會調出另一個香味出嚟。呢個蘿蔔，我覺得咧反而加咗 wasabi 同埋紫菜，有啲似食壽司。我自己就唔係咁 prefer 嘅，我寧願淨係食佢炭烤鰻魚個鮮味。佢而家太似食壽司啦，鰻魚軍艦啊！第三個食法咧就係啱第二個食法，再加佢呢一個湯變茶漬飯。佢呢個湯咧就叫做特質清湯啫，咁我就唔知道係咩湯，咁咧就會變成一個鰻魚湯泡飯。佢個湯似係木魚湯、堅魚湯嘅 friend， 我覺得都好食嘅，濕啲，但係都係嗰句，第一個食法食佢原汁原味最正。其中一個咧吸引我哋食呢一間鰻魚飯咧，就係呢一個明太子加鰻魚當啦。因為咧，我上網做好多 research 咧，我都見唔到有呢一個 combo 啊。咁所以我見到有呢一個啦，我就即刻喺 Google 度 book 咗啦。係啊，呢一間好好啊，你可以直接喺 Google Map 嗰度咧 book 台，超方便。咁我就撈咗個鰻魚啦，再加明太子啦。個明太子冇我想象中咁鹹。同埋佢呢隻明太子係冇辣味嘅，反而咧，如果比起啱啱咧，你會食到原汁原味嘅炭烤味，呢個咧明太子多咗個層次感，我覺得係都好食嘅，都好食嘅。但如果你問我會 prefer 第一個原烤個感覺。而家咧朝頭早11點鐘啦，葫蘆壽司咧其實就係開11點半嘅，但係咧呢度咧已經係排晒長龍，因為咧佢係有2-3層啦，咁但係咧個人龍已經一路排到去轉晒彎㗎啦，我俾大家睇下，好誇張啊！樓上個樓梯咧係仲有人排緊隊㗎。但係咧，點解咁想食呢間葫蘆壽司咧？係因為咧，聽講佢嘅魚咧係超級新鮮，但係咧個價錢係超抵食嘅。咁佢最出名咧係有個活嘅鮑魚壽司啦。
我對嗰個就冇興趣，因為我本身唔係咁中意食鮑魚嘅，同埋咧生嘅鮑魚咧，我會驚會好硬啊。咁但係咧嚟到都要試下佢呢個名物嘅，係啦，好期待啊，係咯，所以希望咧我哋可以食到第一輪啊！我哋咧上咗嚟葫蘆壽司啦，我哋咧排咗半個鐘左右咧係可以食到第一輪嘅，咁所以咧如果你 weekday 咁樣嚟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嘗試11點左右就嚟排啦，咁半個鐘之後咧，佢11點半開咧，佢就會放人上去啦。然之後我哋呢一個位咧係喺3樓嘅，因為佢2樓同埋3樓咧都有位俾客人食嘢嘅。咁然之後超好啦，我哋呢一個咧佢安排咗一個包廂，因為我哋咧有4個人啦，直情咧好似有個台仔有個小房仔咁樣嘅。佢嘅 menu 咧係超好噶，因為咧佢係照顧晒唔同國家嚟嘅人啦，咁佢又有英文啦，有韓文啦，有日文，有中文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完全冇難度咁樣去點餐，主要咧係圖文並茂咧，所以就好方便啦。吉列炸蝦超大隻，勁新鮮，上到一上碟已經係超香，試下先。哇，好熱啊！超大隻，超厚肉，超實肉啊！好食喎！我哋嘅海膽到咗啦。咁咧，佢比起尋日我哋喺市場食嗰個就細版好多，所以個價錢咧都有分別嘅。但係個色水幾靚喎，係咪啊？色水幾靚喎，我哋一齊試下先。好鮮甜喎！雖然呢個係1958 yen， 平好多，但係一樣咁鮮甜喎，係咪啊？好甜啊！好似咧，我哋食3間海膽，呢間最好食啊！我覺得呢間最好食。好，跟住咧就係呢一個貝類嘅 sashimi 拼盤啊，個樣好似冇咁靚喎，但係呢個係咪啊？邊個係會中意食咧？帶子，因為咧我都唔係好食螺啊，咩北寄貝嗰啲咧，我唔係特別好嘅，我可以食。但如果貝殼類嘅話，最中意食就係帶子。咁其他交俾你點評下啦，珍妮，你揀咩先？呢個係咩啊？赤貝，好爽，好爽，好食，一啲都唔腥。帶子就正常咯，帶子係正常。唔係，你試下真係唔腥，一啲都唔腥。係？係真嘅。爽肉喎，係喎，係啊，呢隻我都唔知咩白色嘅喎，試下，俾大家睇下。呢隻又係好爽，呢隻又好爽啊！我中意赤貝多啲。係啊，但係比起兩隻都係好爽肉啊。咁有可能咧白色呢一個嗰個海水味重啲。我中意赤貝多啲。呢個就唔知咩啦，呢個咩？螺片。呢個唔得。揾個攪拌機攪，個攪拌機攪。珍姨話呢隻唔係好得喎，呢啲係螺片類。好韌啊！好韌啊！嚼唔到㗎。咦？咁我可以留翻個胃唔試呢個啦。呢一個拖羅，我哋嗌大拖羅，同埋三文魚腩。咁個拖羅壽司咧，我啱啱夾起咧。佢就已經即刻跌翻啲飯落去啦。我啱啱就咁食嗰啲飯咧，其實個飯我覺得麻麻地，即係佢呢度嘅壽司飯，我覺得唔係咁好食咯。咁但係咧，佢嘅拖羅刺身咧係好靚嘅。柳條聯合市場嘅大拖羅咧好食好多，因為咧呢個拖羅咧都有入口溶嘅感覺，但係因為佢有筋啊，唔係可以用條脷頂完就溶嗰個感覺咯。所以咧大拖羅我覺得呢度咧一般啫。我覺得咧食埋佢嘅三文魚腩咧，竟然係好食過大拖羅咯，就證明佢呢個大拖羅對我嚟講係唔合格嘅。啱啱咧就擠咗個檸檬咧落去呢一個活鮑魚嘅壽司啦，因為咧上咗嚟呢一個 set 咧係有1、2、3、4、5、6、7、8、9、10有10件嘅。咁然之後咧，佢最多人講咧就係呢個活鮑魚壽司啦，因為佢上嚟嘅時候咧，成隻鮑魚都係仲喐緊㗎，但係我覺得，我會試嘅。呢個活鮑魚咧係好脆㗎，係脆身嘅，因為咧平時食開煮嘅鮑魚咧係好腍，越腍越好食㗎嘛。但係咧新鮮嘅鮑魚係真係脆身，係硬啲嘅。反而
我唔係好食到鮑魚嗰個味道，因為咧佢下面紫菜同個飯個味咧蓋過咗鮑魚嗰個味。我就係食到啲好爽口嘅，好似貝殼類咁樣，又唔係難食嘅，幾好食嘅。咁佢呢一個 set 咧，第二樣最吸引我嘅咧就係佢嘅牡丹蝦壽司啦。等等，因為我係中意食甜蝦啊、生蝦啊、牡丹蝦嘅人嚟嘅。咁我點少少豉油先，牡丹蝦壽司，好食啊，鮮甜，真係鮮甜。好新鮮咯，同埋咧，佢唔似就咁平時食甜蝦咧，會一劈劈咁樣，但呢個真係有咬口嘅鮮蝦嘅，好食。好啦，我哋呢一餐食到七七八八啦。如果要講，我覺得係好抵食嘅，因為呢一度每一樣嘢都一啲都唔貴啦。佢連最貴嘅呢一個10款壽司嘅 set 咧，其實都只係3300 yen 嘅啫，唔計稅嘅話，其實都係圍到百幾蚊港紙，都唔使200蚊。佢嘅魚生係 fresh 嘅、新鮮甜味嘅，但我覺得因為始終佢係壽司啦，我覺得啲飯咧爭咗咧就冇咗嗰個靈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飯，但係佢嘅米飯就冇之前食嘅咁好食咯。如果5分嘅話，珍姨你俾幾多分？4分咯。你有4分啊？海鮮就4分咯。海鮮4分，因為抵食。係啊，係，我都覺得係，我都會俾4分嘅，即係我覺得又唔係話要排，即係我哋可能早咗少少嚟，即係我哋11點嚟，又唔係話要排2個鐘頭先食到。如果排2個鐘先食到呢，個期望值就會超高啦。同埋呢一度你知道係食大件夾抵食嘅壽司，所以就覺得你要將性價比加埋入去個評分度，咁所以我都覺得我都會俾4分嘅。但係呢一度嘅夜晚黑咧係多好多小菜同埋熟食嘅。我哋其實有好多珍姨都想嗌，你想嗌嗰啲咩啊？沙律嗰啲啊？煎大魚膠。係啊，佢想煎魚膠嗰啲 lunch 就冇啦，lunch 就淨係得係咯，lunch 就淨係得壽司為主咯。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都可以衡量下你哋日頭嚟定係夜晚黑，因為我知夜晚黑都排好耐嘅，係啦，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下呢間葫蘆壽司。所以咧都可以嚟食我好掛住嘅 Buffet Bon 啦，我唔識讀啦。咁但係咧呢一間喺日本福岡嘅呢個水果撻咧係我好中意食嘅。咁我每次嚟到天神區咧，我都會特登排隊入嚟食佢個水果撻啦，同埋飲佢啲茶嘅。我哋而家就等緊個撻嚟啦，因為而家咧其實可能係閒日嘅晏晝2點零3點啦，咁就唔算話好多人喎。我哋排咗大約10至15分鐘左右咧就有位坐啦。到啦！我心心念念嘅士多啤梨撻，好靚！呢一個咧，其實佢士多啤梨撻咧係有差唔多成10款都會有士多啤梨嘅，但係每一款嘅 cream 同埋個底都唔一樣啦。咁我揀嘅呢一個咧，佢面頭有好大粒嘅鮮紅色士多啤梨啦，但係佢係跟白色 cream 嘅。如果其他嘅話咧，有一啲咧冇咁多 cream，個餅底咧係薄身啲嘅，但係士多啤梨可能會多啲。有啲咧就係會跟開心果仁嘅。咁我就揀咗呢一個咧，因為我想食啲有 cream 好奶香味嘅撻。咁我哋就試咗呢一個先，睇下。係幸福嘅味道啊！佢個士多啤梨咧，好微嘅酸嘅啫，但係咧加埋嗰個餅底，因為佢個餅底咧係好鬆嘅。我呢次香港食，我好中意食曲奇比蛋撻嗰個餅底，夾埋咧又有牛油香啦，因為 cream 又好滑啦，所以呢一個士多啤梨撻大家嚟到一定要嗌。好啦，我哋今日嗌嘅最後一件撻就係呢一個青提撻。咁咧提子撻咧，佢比起啱啱嗰2個撻咧，你會見到佢嘅 cream 咧其實係冇乜嘅，即係佢唔似更加唔似蛋糕，佢真係一個水果撻。咁佢就得好少好薄嘅啫，因為咧就好靚好滑咁喎。因為咧咬落去嘅時候咧，係嗰個 vanilla 奶香嘅 cream 味咧，好淡嘅啫，但係你係會更加食到提子本身嗰個清甜味嘅。係啦，今日咧我哋就係食呢一間國產牛 Premium 嘅黑毛和牛燒肉放題咯。係啦，但係我哋嗰個餐咧，我哋係嗌咗黑毛和牛任食啊，所以咧我哋第一轉咧每一款黑毛和牛咧，我哋都點咗一個先。佢嘅 menu 咧，其實佢呢個 pad 咧好勁方便咯，超清晰。撳幅圖，下一頁啊！
呢啲咧就係國產牛嚟嘅，就係咧佢平啲個餐都可以嗌嘅，咁都係北海道產嘅牛嚟嘅。咁但係我哋就諗住第一輪我哋試晒黑毛和牛先，仲有啲烤牛扒，佢哋就話係佢哋嘅名物，好出名啦。我哋要試一嚿牛扒。好啊，你揀一個啊。呢隻我哋咧就今次加埋呢一個嘅嘢飲，咁就係每人加1600幾 yen 嘅啫。其實飲翻2杯啤酒都係翻到㗎啦，所以咧建議大家嚟咧都要嗌埋呢一個。試咗呢一個北海道限定嘅牛先。好腍嗰啲肉。有得燒蝦添喎，呢個主要係幾靚嘅赤蝦嚟嘅。咁呢個我哋食咗一輪肉之後，先至再燒呢個蝦先。佢除咗牛，究竟佢嘅雞又好唔好食咧？個雞肉咧好少調味嘅啫喎，就咁黑椒同埋鹽咧，好香啊！可能咁樣燒到佢咧，少少脆脆地個皮，好好食啊！仲有咧呢一個汁燒肥牛，好正，呢個好正啊！脆啊！脆添。係啊，你試下脆。好食啊！呢個好好食啊！我哋食咗第一輪咧，已經一致認同呢一間係超級抵食，主要係超高質嘅，所有肉類都超高質咯。隻蝦燒完啦，珍姨喺隔離好興奮點緊第2 round，但我食咗隻蝦先，好熱啊！好熱啊！好熱啊！一路燒咧，個蝦係一路爆汁㗎。可能咧今朝食嘅大蝦咧實在太大啦，而家咁樣又比較就有傷害嘅。雖然咧體積唔夠大，但係都好新鮮，好 fresh， 好好食。睇下我塊面咁大嘅豬扒，好靚喎，但係都。另外咧，我哋仲嗌咗呢一個 signature 嘅牛扒，都好厚喎，其實。同埋咧，佢有啲脂肪分佈咧，好鬼靚。仲有一條咧，呢一個成條龍咁樣噶。咁呢個咧就佢有埋鉸剪咧，燒完咧就可以剪啦。好，一陣燒完再同大家做個食評。試埋個牛扒，呢個咧佢比較厚少少，同埋咧佢冇咁多脂肪，所以咧我決定咧包埋生菜一齊食嘅，咁會 fresh 啲，同埋應該冇咁漏嘅，因為啱啱都已經食咗好多肉啦。咁呢一個牛扒咧，佢係跟一隻咧好似蒜汁咁樣嘅，咁我飲少少蒜汁啦，然之後咧包埋生菜一齊食。因為牛扒本身咧，望落去咧係冇乜脂肪咧，我又覺得好韌㗎，但反而咧佢好腍好 juicy 喎，好香，同埋佢好香肉味牛扒正。跟住咧食完牛扒我就要食呢一個係呢一間鋪頭嘅名物牛扒啦。呢一個咧其實佢叫做咧手切牛肋鮮，100線嘅線，因為佢咧應該係戒到佢成條咧牛肋骨嘅嗰個肉咧係一間間好似線咁樣嘅紋嘅，咁然後就剪開佢，然之後再試下好唔好食啦。呢一個咧就係佢嘅本店名物啦，試下先，我試下乜都唔點先。個戒到係一個線形咧。你會覺得佢係好有口感、好彈牙嘅一嚿牛肋肉嚟嘅。但係咧，如果你問我牛肉味香濃啲、腍身啲嘅話咧，我會 prefer 啱啱嗰個牛扒多啲嘅。啱啱個牛扒我覺得好食啲嘅，香濃啲。因為咧，嗰個牛扒真係雖然望落去係冇脂肪，但係我覺得無論口感上啦、香味上啦、肉味上咧都好食過呢一個牛肋線嘅。同埋咧，我想提下大家咧，如果大家嚟揀套餐嘅話咧，一定要揀貴啲。特選個黑毛和牛嗰個套餐，因為個肉質咧真係爭好遠啊！因為咧你揀黑毛和牛個套餐都可以揀佢普通國產牛嗰個套餐嘅。咁咧呢一嚿咧就係普通國產牛嗰個套餐嘅肉嚟嘅，好明顯咧嚟到嘅時候咧係瘦好多嘅。咁但係唔係唔好食嘅，都好食㗎嗬，都好食，都可以，係啦。但係就會係冇乜脂肪，就會係瘦好多咯。咁所以咧，如果嚟到嘅話，真係唔好慳嗰。係咪爭1000 yen 左右咋？好似爭1000 yen 左右啫嘛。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真係揀貴啲嗰個黑毛和牛套餐會好啲。呢一個咧都 OK 嘅，但係你食得放題嘅話，你就會想食晒最靚嘅肉咯，就未必想個胃咧嘥個空間去放呢嚿牛啦。咁但係燒咗咧，我都唔好嘥，我會食咗佢嘅。我想講咧，我係冇試過咧去食放題咧。個甜品係好似甜品鋪咁精緻嘅，你睇下呢個巴菲幾靚。我哋嗌咗4款，每個人咧係可以嗌1款甜品嘅，即係甜品就冇得任食㗎啦。但係咧，你睇下佢
幾靚，放題喎，呢一個質素喎，仲有呢一個係我嗌嘅，佢係叫做咧鮮橙加檸檬嘅雪糕。咁而我媽咪咧已經咧食緊一個期間限定嘅哈密瓜雪糕啦，媽咪攞嚟睇下先。等等，已經俾媽咪食晒啲水果啦，得翻雪糕。我試下呢個先啦，因為呢一個咧我都好想食嘅，因為呢個咧係我同我阿姨咧一齊揀嘅，呢個係伯爵茶味嘅雪糕。個伯爵茶超香濃，你仲要見到咧，佢成個蛋糕咧係有好多伯爵茶嘅茶葉㗎，見唔見到啲一粒粒啊？係伯爵茶茶葉嚟㗎，超香濃啊！呢個伯爵茶，呢個好食喎，滿唔滿意啊？母親大人滿意。呢樣嘢最好食，雪糕咯。哦，全買啊！嗰啲牛啦。完啦，肥牛好食，啤酒好飲，就係千祈唔好叫平嗰隻牛肉咯，要食貴嗰隻，其他都嗰啲生菜其實好新鮮，好好食，嗰啲配菜又好好食。講咗咁耐都唔記得同大家講幾錢添。我哋今次揀嘅係限時2個鐘特選黑毛和牛放題，連稅咧一個人咧係6468 yen， 即係330蚊港紙咧就食到啦。60歲以上同埋小朋友咧都有優惠㗎，3歲以下直頭唔收錢添啊！如果唔想食太多肉嘅話咧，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其他類型嘅料理嘅，例如有烏冬啦、水冷麵啦，同埋石頭鍋飯，真係好多嘢食，一定會有嘢啱㗎。嚟到福岡咧，係一定要食2樣嘢嘅。第一個咧就係牛腸鍋，第二樣咧就係呢一個水煮雞煲啦。咁咧，我哋之前咧一路都好想揾唔同嘅水煮雞煲啦，但係咧因為今日已經呢一個係我哋最後一站嘅行程嚟㗎啦，所以咧我哋就喺博多站買完手信之後咧，就揾咗一間博多站前面嘅呢間好出名嘅博多華味料。咁呢一間咧其實係已經有好多年歷史，同埋佢有好多間分店㗎啦。咁咧博多咧其實都有3間嘅，咁我哋就揀咗呢間最方便啦。咁喺博多站行過嚟其實6分鐘左右嘅啫。咁然之後咧，佢呢一度咧其實最出名就係當然係佢個湯底啦，同埋咧係佢嘅雞咧全部都係要用翻九州本地雞嘅。其實咧 lunch 嚟咧，佢仲會有呢一啲咧 lunch set 係好抵食嘅。如果你係一個人嚟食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單嗌一個呢一個都冇問題嘅。咁佢就係 set。咁但係咧，我哋諗既然嚟到咧就食佢個 course 啦。咁咧佢就話味道其實唔爭好遠嘅，但係呢個咧就冇 shabu shabu 嘅感覺，即係佢唔會你冇得慢慢烚嘢嘅。呢一個咧佢就係一個好似石頭鍋飯咁樣咧，一煲上咁已經煮好晒俾你㗎啦。咁呢一個如果係華味料御膳 lunch set 咧，就係2200 yen 嘅啫。咁我哋而家嗌嘅呢一個 set 咧，我哋咧嗌錯咗，有一個雞肉刺身，我係唔敢食嘅。咁咧嗰個 cost 咧就係4000 yen 一個人嘅。咁你幾多個人就嗌翻幾多個份量咁樣啦。我哋咧仲另外嗌咗一碟齋炸雞，望落去個樣好靚。佢個皮咧，大家睇下，個炸粉咧係好薄啦，炸得超脆，成嚿雞肉咧係勁嫩滑嘅，好好食喎！呢個我唔使點汁我都覺得好食。咁咧一嚟到之後咧，佢會有呢一個小杯啦。咁個湯一滾咗咧，佢就會畢咗每人一個小杯。我哋試一個清湯先。咁個杯裏面咧，佢會放咗幾粒葱花嘅。咁我飲完第一啖咧，佢係好清嘅雞湯嚟嘅。係唔係啲好鹹好濃嘅，就係好香雞嗰個骨膠原嗰個味道。然之後咧，因為咧而家見到咧個鏡頭咪有好多煙好多霧嘅，係因為咧嗰個煲喺隔離一路都煮緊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因為我哋嗌 concept，所以其實佢都會有專人去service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有一個調好咗嘅醬汁啦。咁然之後咧，每人再有一嚿雞咧浸入去嘅。咁佢呢一個雞咧，啱啱食咗咧，佢連埋嗰個汁咧好清啦，但係咧佢完全將雞個鮮味咧帶晒出嚟，係好清甜嘅個湯。佢煮到啱啱好個，好嫩滑。同埋咧，啱啱珍姨話留意到咧，成個煲我哋呢個煲咧都係雞髀肉咁滯嘅。我哋呢一個 course 咧就嗌咗4000 yen 啦，就係咧第2平嗰個 course 嚟嘅。咁佢就比起最平個基本 course 佢多咗呢一個雞肉刺身同埋呢一個嘅風乾叫雞火腿咁樣啦。咁但係咧，當然我係唔敢挑戰呢個雞肉 sashimi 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嘗試烚落去咧，佢哋話好好食喎。
好爽口，而又有一陣好似煙火腿咁嘅味道喎，反而係好有驚喜喎呢個。之後咧，佢就會順次序咧，佢就落咗個免治嘅雞肉丸先啦。咁然之後咧就會落呢個雞肉同埋呢個雞嘅內臟。咁然之後咧就會鋪好多蔬菜啦，好期待，因為咧好想食雜菜啊嚟到呢一度。最後咧佢就會落埋嗰個骨膠原嘅啫喱，揼埋落去個湯度，一次過煲5分鐘。咁5分鐘之後咧就成煲可以一齊食㗎啦。食到去尾聲啦，然之後咧佢就會咧畢走晒我哋湯底裡面嘅其他所有嘢啦。跟住咧佢就會嚟咗一個飯，佢會俾你揀飯或者麵嘅。咁我哋就揀咗飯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畢飯落去嗰個超濃嘅雞湯度啦。然之後就好似煮粥咁樣嘅。咁滾到差唔多咧，佢就會咧打圈打嗰個鮮嘅蛋汁啦。然之後再加啲葱花上去嘅。好濃嘅雞湯味，超濃。然之後咧，我發現咧，我而家食完咧，我嘴咧係可以黐實嘅。佢嘅勁多骨膠原咧，完全係可以張住你個嘴咯，好好食啊！呢一餐好滿足嘅，用一個咁濃郁嘅雞湯粥嚟到做一個結尾，係非常之幸福嘅。睇完之後，你最有衝動 book 邊一間餐廳呢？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會最想 encore 就係谷川四代目嗰個鰻魚飯啊！而家諗翻起咧，佢嗰個脆卜卜嗰個鰻魚飯咧，我真係好有衝動咧，即刻去睇福岡機票啊！但係再同屋企人去福岡玩嘅話呢，我都會 book 多次咧 Premium One 嗰個黑和牛燒肉放題嘅。其實呢間餐廳咧係我哋鋪頭嘅店長咧 Katie 咧推薦我去食嘅，因為咧佢上次咧都係一家大細咁樣去食啦，佢都係覺得咧性價比超高，同埋咧嗰度嘅款式種類超多咧，一定會有一樣嘢咧係啱到你屋企人食嘅。條片介紹過嘅呢10間餐廳嘅 details 咧，我已經放晒喺資訊欄㗎啦。如果你喺行程上有啲咩疑問嘅話咧，都可以咧 follow 埋我嘅 IG 咧 DM 我嘅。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